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W Hobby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5月份嚟，即係呢個月咧有啲乜嘢 PBM Bandai 嘅好嘢訂啦。咁啊，先俾幾幅靚圖吸引下大家先嘅。咁啊，大家見到嘅咧，相信都係耳熟能詳嘅機體啦，但係有一啲都係新嘢嚟嘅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即刻上網同大家碌一碌先，做一個小書童。嗱，呢部超合金嘅京寶範啦，咁就相信有留意嘅師兄咧，就一定唔會陌生噶啦。咁基本上咧，京寶範佢就真係出得好好嘅。咁如果中意自護系啊，京寶範咧，呢隻基本上都係必入噶啦。咁亦都佢出嚟嗰個效果唔錯。而呢隻咧，小弟原本都想訂嘅，點知4點15分入到去咧，我只係遲咗10零分鐘，已經話賣晒。估唔到呢隻都咁搶手啊！F91裏邊嘅量產機之一，係啦，咁唯有等下一水或者等佢幾時會再有啦。咁跟住咧，再去睇下嗱，呢隻咧，其實我都覺得大熱之一啦。今期 RG 嘅1:144能天使7劍版啊，佢而有一隻手咧係做咗一啲嘅類似戰損啊咁嘅。咁我覺得佢應該係有啲新嘅件啊各樣嘢，咁所以呢隻咧都值得期待下㗎。咁我見到呢隻咧，其實開頭賣晒之後，好快又補翻貨，咁所以有興趣嘅師兄咧就睇一睇。嗱，呢隻相信係近期嘅熱話啦，超合金嘅 High New 裏邊咧，最近出咗重炮同埋佢嗰個重甲啊，咁所以咧原本嗰部超合金咧都升咗價。係啦，就係講呢部啦。佢竟然出咗重甲，咁所以咧啱啱出咗嗰個超合金嘅 High New 咧，都即時升翻值，咁啊值得期待嘅。始終咧阿姆羅嘅機體咧有佢一定嘅期待性喺度啦。咁相信咧出嘅時候亦都會好多人會中意啦。嗱，呢個 FW 咧呢部重高達小弟有幾中意喎，我而家都15、16，究竟訂唔訂佢好？因為咧佢呢個重高達咧係一個新配色啦，而且佢嘅造型都非常之靚，咁我都考慮緊究竟買唔買。因為其實我呢個系列好少玩嘅，我屋企應該係冇記錯咧，就只係得一個雷射大炮嘅啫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嘅咧就係一啲類似係 UC 系嘅舊古古啦嘅一啲 PBM Bandai 嘅模型。咁啊，同大家慢慢咁樣望下先啦。唔知大家又買唔買到心頭好咧？吉姆啊！其實如果佢係一啲新出嘅咧，亦都係熱門嘅，其實搶都好快俾人搶晒嘅。咁反而係一啲好似呢啲 G-Cos 熱度慢慢開始退卻啦。咁呢啲就賣極都盡有嘅。咁佢嗰個浮炮啦，送多6粒士多啤梨俾你，同埋一啲嘅特效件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中意 G-Cos 紅高達 Gundam 嘅師兄咧，其實呢一套咧都值得入手嘅。咁我小弟咧亦都有做過呢個 HG 嘅模型，亦都可以喺下邊條片度睇翻啦。嗱，呢個我度唔係好熟悉啦。咁如果識得嘅師兄咧，都歡迎咧喺下邊留言咧，補充翻小弟呢一個係究竟係咩模型嚟嘅？係啦，似係啲聖戰士嗰啲啦，但係唔熟悉啊，所以我都唔敢肯定係邊一套嘅 HG。跟住落嚟嘅咧，就見到呢個又係吉姆啦。呢個係咪叫做特裝型咧？即係類似係近戰少少嘅吉姆嚟，唔知係咪屬於0083小隊裏邊嗰個故事嘅咧？咁呢個亦都小弟亦都唔係好清楚啦。咁啊，清楚嘅師兄咧，歡迎你哋補完下，同大家分享下。跟住落嚟見到嘅咧，呢部咧就係應該就係SIS 系列裏邊嘅呢個係咪未起動嘅命運高達咧？係啦，咁佢呢個咧亦都係一個特別配色版嚟嘅。咁啊有命運又點唔可以冇咗正義咧？咁呢個亦都係一個特別配色版啊。咁啊似係一個未起動嘅狀態嚟嘅。
係啦。咁我呢段片咧，因為都係快碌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加快咗一啲倍數。咁呢一部咧就係 MG 嘅射擊型吉姆啦。咁呢部出咗好耐噶啦，但係佢有好多有少少唔同嘅配色啦，而呢一個咧亦都出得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所以咧都係一個我覺得值得期待嘅啦。咁佢嘅分析分件都出得好好嘅。嗱，今次呢段片咧，我主要咧就係會分享一啲高達嘅資訊，其餘嗰啲可能其他系列嘅咧，因為我個頻道主要就係想講翻高達嘅資訊啦。咁所以咧我睇嘅 PBM Bandai 咧都做咗一啲嘅篩選咧，去到去主力睇翻一啲 Gundam 嘅模型啊、成品啊各樣嘢嘅。係啦，多魯基斯三啊，正噶，小人小弟咧，亦都係都幾喜愛多魯基斯佢嘅一號機、二號機、三號機咧，小弟都好中意，特別鍾愛咧就係一號機啦。咁而呢部三號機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正嘅，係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就係呢一部啦，呢一部咧就係喺邊一個系列出嘅一部改裝咗做點樣形容咧？係啦，咁係一部八爪魚嘅咩咧？我唔識形容添，係啦，磁佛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嘅咧就係呢一部外傳啊，應該係 TR-Z 高達嘅系列裏邊嘅，我冇記錯嘅咧。但呢個裝備咧，我好似係咪第一次見咧？可能我都係比較少嘅，係啦。咁唔知係咪因為之前我記得 TR1、TR2、TR3有好多唔同嘅裝備啊，咁嗰樣嘢嘅。再落去咧，又係 G-Cross 啊！呢部咧就係喺佢嗰個動畫裏邊咧，好快速咁出現過嘅一部吉姆啊，定係高達一號機咧？係啦，咁有少少神秘感嘅，而見到佢嘅配色咧，都係似係我哋現世界嗰個 RS-78一號機嗰個配色啦。咁而呢個咧，亦都係獨角獸嘅特別塗裝版啊，係啦，佢非常之多嘅包夾啊，唔包夾啊，呢一種特別塗裝版咧，對於唔上色嘅師兄咧，相信亦都係有一定嘅需求嘅。係啦，咁睇到呢度先，其實仲有好多嘅，歡迎大家咧就慢慢上去睇。而賣個關子，其實咧我已經準備緊咧1:48橫濱高達嘅更新噶啦，記得快啲讚好訂閱我嘅 W Hobby 頻道啊，多謝晒。